近呢幾年，好多人都壓力好大，再加上我又發生咗一啲唔開心嘅嘢，好應該要放鬆一下。距離香港大約2個鐘頭車程，就會有真溫泉。嗰啲係咪真溫泉嚟㗎？唔知有冇伏呢？跟住我會介紹一間海邊民宿，呢間民宿係咪可以幫我減毒啊？大家如果睇到內容有啲嘢想問，喺留言區度問我啦。個天又係橙色，個海又係橙色。而家帶你哋進入呢個旅程。一開始，我喺深圳北坐高鐵去到惠東南站，到咗惠東南站，再喺微信 call 的士，去到目的地大約人民幣60蚊內。你睇下，今次我住溫泉度假村。間房入面有個私人溫泉，當日入住係平日淡季嘅價錢630蚊一晚。望向山景都幾寧靜，淨係聽到啲雀仔聲。浸完溫泉，去到酒店入面嘅遊樂園玩。呢個樂園正常你 book 一間房，佢都會送埋門票俾你。我就坐免費小火車，有啲咩玩就俾你哋自己睇啦。呢個就係過山車啦！哇，好刺激啊！你覺得呢度點啊？我諗係因為而家天氣太凍嘅關係，所以冇人入嚟玩，同埋而家唔係假期。如果要俾錢嘅話，我建議大家唔好嚟。呢個溫泉度假村附近真係有個泉口。好啦，呢一個呢就係天然嘅泉眼，咁就證明呢佢係真正嘅溫泉。呢度嘅泉水呢就唔同我哋平時浸嗰啲硫磺水㗎。首先係要慢慢適應咗水溫先，呢個唔熱㗎，常溫啦。哎呀，唔記得除手先。我哋而家就去別有天洞。呢個叫做瑤池湧出嚟嘅全部都係海洋溫泉水。公共泳池總共有70幾個池，分別有凍、熱唔同功效嘅泉水，加入埋中藥等等。我今次嚟一心係想浸溫泉放鬆下，所以浸溫泉嗰 part 我覺得唔錯，唔算有伏。而喺附近就唔好期望有啲咩特別好食同好玩嘅嘢，因為呢度係山㗎啦。跟住就嚟到呢間好靚嘅民宿。今次我住嘅呢間房，當晚嘅價錢係746蚊一晚，會包埋早餐同埋糖水。民宿個位置係喺海邊，面向西面。一邊浸住個泳池水，一邊望住個日落係最正，我絕對感受到放鬆嘅感覺。而我住嘅呢間房，望住個日落，無論係喺落地玻璃窗或者喺大露台度睇，感覺都係非常正。呢度有好多間房都可以望到日落，仲有好多唔同大細嘅房。呢度嘅老闆娘真係好用心去經營家庭式嘅民宿。每一日嘅早餐都係佢自己去買餸同煮，甚至我哋瞓覺嘅被鋪、床單、毛巾等等，原來都係佢哋自己喺屋企洗。我問老闆娘可唔可以帶我去睇下，佢話可以，咁我梗係跟埋去啦。過到去我都有幫手整少少，仲有一間房係專門喺落雨嘅時候用抽濕機烘乾，確保每張被鋪一定乾晒同埋乾淨。原來老闆娘呢，退休之前係做醫生㗎，所以對衛生要求好高，就算喺屋企自己洗仲貴過喺出邊俾人洗，佢都要自己做。佢話因為咁樣真係乾淨好多。700幾蚊一晚，呢一個價錢有咁好嘅服務，
仲要有咁乾淨嘅毛巾同被鋪。中意海景同埋中意乾淨衛生嘅人，我極力推薦你哋住呢一間民宿。老闆娘仲介紹咗我去食一間當地人先去嘅大排檔，環境普通，但係食物質素非常好，係屋企嘅味道。大排檔嘅老闆啊，所有餸菜都係佢自己煮，仲要用最靚嘅材料同埋食材去煮，超好食，有一種媽咪嘅感覺。我最中意去旅行就係食到當地嘅美食。啱啱夜晚我去咗沙灘睇煙花，仲喺沙灘唱 K， 咁啱遇上大潮汐，所以一路唱歌，啲浪就一路打上嚟，浪漫又刺激。簡單介紹下，其實呢度附近仲有條美食街，都算幾多嘢食，有啲景點都值得去。詳情我就唔喺度講，你哋可以留言問我。喺呢度最方便就係可以租電動摩托車，去邊都可以揸住架車周圍走。話晒我都嚟過呢度幾次，所以我已經幫大家格晒價。呢個後生仔租電單車係最老實同埋最優惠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呢度係邊度，留言寫詳情，咁我就會私人話你知。大家如果都中意睇我呢條片，記得要 follow 同埋俾心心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